哇，散埋！做咩？我個頭先吓咁樣啫嘛，坐啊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 Crazy Unbox 啊！今期係第一期嘅 Crazy Unbox 系列嘅內容主題係做咩呢？就係我哋一啲趣玩嘅爆箱視頻啦。今日 hit 爆港澳爆船陀螺啊！呢隻我已經開咗啦，呢隻鳳凰啊！90後童年的回憶啊！知唔知最近喺港澳佢有幾 hit 啊？買唔到。絕對買唔到。咩 CX12啊？我買翻嚟先57蚊咋。香港炒到幾多錢啊？我唔知，肯定過百，但係我買就57蚊啫。跟住就係呢一隻，呢隻就係我哋嗰日喺玩具反斗城入邊買翻嚟嘅，咁啱撞到。香港亦都係買爆晒、斷晒貨㗎啦。跟住咧，開咗佢先，開佢。一陣間先開呢隻 CX06咧。係盲盒嚟嘅。哦，呢隻盲盒嚟㗎，哇，好刺激啊！呢一隻嘅我哋。好，我哋先開嗰三角龍先。咁好啦，喺佢開箱之前咧，咁我就要講下呢個發射器。呢一個係舊式發射器嗬。係。跟住我哋其實仲有兩隻新嘅發射器嘅。但係我哋用唔慣。但係會彈親手，所以大家玩嘅時候要小心啲。小朋友嘅話就盡量唔好玩啊！不如唔好玩啊！真係太完美啊！點解包到咁緊要？驚自己跳出嚟啊！好靚啊！佢真係包得好咩㗎？佢包得好精實。睇做係咪我之前斥巨資買嘅一隻二手 M85，即係我自己買一隻二手 M85。係因為我哋聽一個師兄講咧，就係我哋買一隻青龍翻嚟嘅，隻青龍咧，舊款嘅復刻係啦。咁係點樣改咧？就係將佢改重啲，同埋改一個衣軸嘅。咁但係咧衣軸實在太貴啦，依家衣軸已經炒100幾200蚊。係啊，我諗住喺同一間店買，但係佢冇。跟住然之後我睇過其他店係100幾蚊一隻衣軸，所以就只能夠買到呢個85嘅座啦。係話要買衣軸就真係，我就買一隻太貴啦。三角龍就裝好啦，咁佢有少少彈跳軸承喺度嘅，即係佢會彈起身。即係佢又會咁樣嘅，咁樣係啦，佢有彈跳軸承喺度。咁我哋發現咗一樣嘢就係神奇在於就係我哋嘅鳳凰，隻鳳凰咧喺度啊，隻鳳凰。如果用呢個橡膠底咧，哇！青龍嘅軸承咧就係好好打嘅，咁但係咧未算最好打。我哋鳳凰如果用呢個英鮮幽暗嘅呢個核輪咧，再砌埋呢個拆佢出嚟，係啦，就咁樣組成埋一齊咧，就異常地好打。我哋一陣間試俾大家睇。係啦，咁極狐睇下開咗邊隻出嚟先嗱，優先我係03嘅嚇，咩嚟㗎？睇唔到啊！睇下先，甩個角，見唔見到係咩嚟㗎？見唔到啊！我都見唔到，係咩嚟㗎？哇，金啊！發達，咁一開到啦，發達剪埋佢，成嚿嘢最重咧都係呢個金色嘅，所以抽到金色就好彩啦。開始揮佢，金色㗎。3、2、1，好！哇！自己打散咗自己啊！隻英仙自己打散咗自己啊！咁唔使講啦，咁大家都知結果㗎啦。我攞開佢先。攞隻三角龍嚟對付呢個鳳凰。3、2、1，go！ 哇！好激啊！要爆咗出嚟啊佢！哇！好堅啊！哇！隻鳳凰唔夠打，應該係隻鳳凰斜咗啦。哇！散埋，好勁啊！極狐對呢個鳳凰。3、2、1，go！ 哇！彈咗起身啊！哇！兩刀，好重嗰刀。哇！咁樣嚟玩嘅咩？呢隻係咁㗎。唔夠鳳凰打啦！點解會咁嘅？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改咗鳳凰先。咁我哋試過幾次咧，就係改鳳凰咧，就係用呢個英仙嘅呢個核紋，係啦。跟住再配翻佢原來嗰個，配翻青龍嘅軸啊嘛，係嘛？嘅軸。3、2、1，go！ 哇！隻鳳凰係兜住圈想刀佢。係啊。哇！
有乜嘢重擊？不過哇，好似真係唔夠你三角龍力。哇！三角龍好犀利啊！三角龍好勁啊，佢。三角龍好好打，咁呢家鳳凰就已經俾人砌低咗啦，即係改裝都唔得啦。我哋試下極狐打三角龍啦，重啊三個。3、2、1 go！ 哇！哇刀！哇，好得人驚！啊，好殘忍好激烈啊！啊！哇！哇，係追住三角龍嚟打！好嘢啊！打完哦佢狐啦，即係改裝咗之後嘅。改裝鳳凰打極狐。3、2、1 go！ 哇！咦呀！睇下依家咩情況先。互相迴避。喺度兜住圈轉，因為有嗰個叫做咩？你同我講叫咩？氣流。氣流啊！3-7氣流一轉。哇！呢個狀況真係睇下邊個重咁嘅感覺。鳳凰重啊！係啊嗱，所以如果所以重係有用噶。絕緣先得3、2、1 go！ 哇！手！埋！啊！冇再傷害佢啊！咁啊，最後就係極狐對呢個三角龍。3、2、1 go！ 哇！一刀接埋一接。哇！好犀利啊！好得人驚啊！好難講噶喎，呢啲嘢真係係好難講，都比較平衡。如果玩原裝嘅話，係啊咁我哋下次就睇下點樣可以爆改啊嘛。幾隻改埋一隻，但係好可惜廣州真係仲係少，如果唔係可以攞出去玩下。係咯，有冇邊個朋友仔最近喺度玩緊，可以過嚟私信我哋，跟住對抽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要咁樣耷低個頭嚇。拜拜。拜拜。繼續包船。好勁啊！呢隻。我攞啊！三角龍。我哋今期嘅 Crazy Unbox 咧就開箱咗2隻，我哋嘅抽到隻金色傳說，跟住仲有隻三角龍係我哋上次去玩具反斗城買嘅。買過嚟打過。係啦，歡迎大家過嚟一齊對抽打過嚇。咁今期節目，我哋今期嘅 Crazy Unbox 咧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